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嗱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咩咧？個番茄、車厘茄、搭棚架嗱，咁車厘茄咧我都種咗好多隻嘅，即係好多品種嘅嗱。車厘茄其實都好多品種嘅，即係五顏六色啦咁樣，係好多顏色嘅嗱。咁我俾大家望一望，即係望到啲葉都知道其實係唔同品種㗎啦咁樣嗱。我首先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好啦，嗱咁較早前呢棵就幫佢盤蓋種，呢棵幫佢搭咗個棚架啦，係咪？OK 嗱，咁佢成長得好快喎，嗱遠啲俾大家睇下先都好高㗎啦，去到差唔多成個人咁高㗎啦，差唔多好咁呢度咧都好多嘅嗱，呢一棵咁呢個品種同嗰個盆栽個品種係一樣啊，呢一棵就嗱咁呢個又唔同啦嗱，呢盤就唔同啦嗱，大家都睇到啲葉咧，再近啲睇啦嗱，咁呢盤咧就唔同嗰個品種嘅嗱，咁細棵啲嘅喎嗱，呢個葉咧就另外一個品種啦。呢個另外一個品種啦，嗱佢嗰啲紋咧，呢度咧嗱，好明顯係細棵啲嘅嗱，俾拉個遠鏡俾大家睇咁好明顯細棵啲啦，咁嗰啲葉紋咧都係幼細啲嘅，中間呢盤係啦，咁同呢個係唔同嘅，另外 plan 過嚟呢度呢盤咧就應該咧就係同一個品種啦，即係同左右兩邊係同一個品種嘅，中間呢盤係唔同品種嘅咁樣。好啦，嗱咁佢左右兩盤又擺高長大啦，咁必須呢個棚架佢㗎啦。如果唔係，佢會即係會吹一吹佢就吹斷佢㗎啦咁樣。OK，好嗱，咁我答俾大家睇。
好啦，咁啊多謝晒大家嘅收睇啦。咁啊希望大家推介一下呢條片。中意種嘢嘅人睇下，中意食番茄嘅人睇下啦，中意食車厘茄嘅人睇下啦咁樣。咁啊可以網上留言係啦，咁啊歡迎留言嘅。咁啊大家分享下搭棚架嘅心得，或者有啲咩搭棚架更加更加好咧，更加完善嘅嘢咧，咁啊可以提供下資料嘅咁樣。OK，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